我第一次抽 Labubu， 然後盲盒，有一句緊張啊！係咩咧？What is this? What is this? 你記得唔好睇張卡喎，係啊，唔好睇唔好睇係嘛？好好睇睇咗啦？冇未睇未睇。哦，冇睇張卡。哦，係啦，抽呢個係幻彩色嗰個。拆開佢開心啲啊嘛。好啦好啦。你睇咗張卡咪知道係變咩咯？你都冇所謂嘅，好啊，睇咩嘅？個個都咁靚其實。隻隻都靚係啊，一心嗰隻。哦！呢個靚喎，哇！呢個好靚。哇！呢個靚啊！呢個其中最靚嗰兩款啊！哇！呢 I got this one。呢個係邊一隻？呢個代表 luck。呢個叫做幸運啊，係啊。幸運。哇！呢個靚呢個，哇！ OK。Thank you. Thank you.